各位弟兄姊妹晚安。聖經話唔好有咁多人為父，唔好做師傅。其實做師傅唔賺嘅。聖經話對你嗰個嘅 standard 更加高要求，咁咧去見神嘅時候咧就更加糟糕，係咪？所以所有榮耀都係歸於神嚇。今日食飯嘅時候，另一個弟兄講，冇一樣嘢唔係領受翻嚟。如果喺嗰度喺嗰度以為自己能夠做到啲咩係最愚蠢嘅，係咪？所以將榮耀歸俾神。如果多謝你為我祈禱。頭先講係真嘅嚇，因為我其實上個禮拜先翻到由三藩市翻到嗰個畫，咁然之後我去三藩市咧早2個禮拜，咁咧就而家 Airline 已經 text 咗俾我咧。三藩市機場整嘢，即係整跑道，你預佢至少遲1個鐘頭啦咁。因為我真係遲1個鐘頭，7點就8點鐘先起得機。咁再上個禮拜我師母先去三藩市，佢有同樣都係喺嗰度，亦都係遲咗個禮拜，有1個鐘頭。咁所以今次我都預咗會遲嘅。咁師母好擔心啊。咁我就記得咧。讀到一篇文章，一個穆勒 Mueller， 佢係好出名嘅上一代嘅一個傳道人，亦都開咗孤兒院。咁佢有一次咧就坐船咧喺呢個嘅大西洋喺紐約咁啊佢要上去 Quebec 講道。我加拿大嚟，真係我記得嘅，佢 Quebec 講道，去到半途咧大霧到不得了，咁嗰隻船咧就唔可以繼續行。咁個船長就話俾 Mueller 聽，佢話你去唔到 Quebec 噶啦，唔可以。咁 Mueller 話：我神從未使我失過一次去傳道嘅約會㗎，所以你唔使驚。我而家落去下低祈禱 ，OK？ 咁嗰個 captain 咧就同佢講：我都跟埋你落去一齊祈啦。咁佢話你唔使，你都唔信，你話一定唔會可能嘅時候。你唔使騎嘅，我落去騎得啦。咁但係嗰個 captain 都跟住佢落去，落到去之後咧就一齊祈禱。上翻嚟嘅時候，乜嘢濃霧都冇晒啦。佢又按照時間去到 Quebec 嗰度講道。咁我喺飛機裏邊諗嘅時候咧，都費事開住架機，費事諗。佢話遲就要遲㗎啦，係嘛？咁所以一去到嘅時候，咁我哋都同神講嚇。我冇 Mueller 咁忠心，咁俾你咁大使用。我又諗下，我從未試過一次遲過，因為車好船好乜嘢嘢係唔能夠去到嗰度講道嘅。咁我相信神啊，你都唔偏待人嘅。咁所以個飛機裏邊我都費事諗咁多，瞓覺瞓唔着啦。睇下今晚要講嘅道咯。咁嘅時候咧，咁去到嗰個一落機嘅，即係一 landing 咁，梗係有出啦嚇。個 app 就好打出嚟啦。佢話你得2 minutes to transfer。咁跟住有個 link，佢 advise 我撳個 link 去 change 我下一班喎。佢話唔使錢㗎，你開住。我費諗住佢。最重要其實係咩？我出嘅時候喺邊個機啫嘛，係咪啊？咁我出去嘅時候，我機11，咁個 Ontario 嗰嚟，Ontario 機係13，就喺隔離。嗰2分鐘嘅裏邊，我去埋廁所先，呢個最重要啦。人嘅年紀大咧，我已經喺嗰度忍得好辛苦啦。咁就算搭唔到飛機都好，我一定要去洗手間先，綽有餘。突然間啲係夠用嘅嚇，所以真係喺嗰度學一個。信心嘅功課，我哋彼此嘅，既然神俾我繼續喺度有機會同大家嚟到去證道，咁求神去使用啦嚇。咁我哋一齊祈禱先嚇。主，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愛我哋，你好想我哋更深嘅喺度經歷你嘅愛，以至係能夠喺嗰度我嘅生命更加能夠去榮耀你自己，結出你要我哋嗰個果子。你為到今日個夏令會裏邊弟兄姊妹嚟到，其實真係一個 divine appointment，
係一個同你一個好神聖嘅約會。求你用寶血遮蓋無用嘅僕人，遮蓋你每一個人。你知道我哋嘅需要，喺嗰度嚟到向我哋說話，成為我哋生命無造嘅更進一步。聽我哋禱告感恩，奉耶穌基督嘅名求。多謝牧師，將我弟兄姊妹咧，俾我再一次有機會喺度同你哋喺呢個退休會裏邊咧一齊分享神嘅話語。會別咗一年啦，係嘛？開始望到大家嘅時候，都大部分都熟口熟面嘅，係嘛？咁你哋又相信經過一年之後咧，相信同神嗰個關係咧，應該更親密多一年噶咯，係嘛？更有進步啦，啱唔啱啊？不過你自己先知啊，呢個 OK。無論點教會俾我嘅呢個主題好好，叫 Abide and Multiply， 常在主裏邊多結果子。相信你哋定嘅時候，梗係嚟到諗到係呢個嘅約翰福音15章嗰度，主耶穌話我係真葡萄樹嗰段經文有關。喺嗰段經文好特別嘅，因為喺嗰度咧，約翰記載喺嗰度耶穌喺最後嗰個晚餐裏邊，其他嘅經文都係講幾句講個晚餐，而約翰咧特別用幾章嘅聖經喺嗰度嚟到好詳細，原來成晚裏邊講咗好多臨別嘅贈言。咁最後講嘅說話當然係語重心長啦。點呢個15章嗰個我係真葡萄樹，我喺星期日早上我會同大家詳細些少嘅分享。但係講之前咧，今晚裏邊咧，我想同大家新思想兩方面係有關聖靈同結果子呢個非常基本嘅真理啦，係咪？因為保羅好清楚講到呢度多結果子嘅時候咧，呢個果子一定係出於聖靈嘅能力。好似路加福音加太書5章，你哋熟悉嘅講聖靈果子嗰度，佢就話：我說你哋當順着聖靈而行，就唔放縱肉體嘅情慾。結果係點咧？你哋若能夠肯被聖靈引導咧，個肯字我加落去嘅 ，OK？ 即係隨住聖靈而行嘅意思咧。聖靈嗰個結果就包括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同埋節制。所以基本上邊咧，約翰福音15章嗰度講到我真葡萄樹，叫我哋常在裏邊嘅時候咧，其實講到一個點樣過一個順着聖靈而行嘅生活。How was it possible？ 不過咧，既然係咁嘅時候，我相信要對聖靈同聖靈嘅工作同聖靈嗰個運作，先有一個較清晰嘅認識，以至我哋先嚟曉得點同聖靈嚟到同工。甚至唔單止應該因為咁知道嘅時候會 get excited， 能夠經歷聖靈嘅同工咧。我希望今晚講嘅時候能夠叫我哋一齊喺嗰度更加因為咁而被聖靈嘅同在，我哋更加寶貴，更加 get excited。其實呢個極其重要嘅知道咧，就係要認識同明白到順着聖靈而行結出果子嗰個重要性。或者應該講嗰個必須性，冇得傾嘅。你一定要結，我同你一齊，你一定要結聖靈果子。同時要知道，如果結唔出嘅聖靈果子，會係點樣嘅咧？咁個後果係點樣嘅咧？其實好嚴重噶噃。咁呢個係聽日我同大家要思想嘅主題。而喺嗰個思想主題裏面，聽朝早我同大家有一個嘅喺度一路睇呢個提多書第2章嘅時候咧，係按住保羅對提多講嘅時候，裏面其實將聖靈果子好詳細嘅，唔單止分析按照年紀去分析嘅，好得意嘅。聽日我哋聽日會嚟到去做呢個檢討。不過喺呢度咧，我哋先講聖靈。我講聖靈嘅時候，弟兄姊妹唔好產生你哋一個嘅興趣，哇！聖靈論啊，咁你去攞住嗰啲嘅理性方面，從神學裏邊去睇我希望我哋唔係嗰個重點唔喺嗰度，係咪因為好基本，我哋都知道聖靈就係三位一體真神嘅第三位。所以今日我哋會睇好基本知識，但唔係從神學嘅角度去。如果你想從神學角度翻到去教會圖書館，你問牧師借所有嗰啲 systematic theology 咧，邊個住到喺 Harrison 或者邊個都有好詳細嘅分析。今晚個重點唔喺嗰度，我哋而家一齊嚟要睇睇，但係聖靈同我哋嘅關係係咩嘢？
所以我哋首先知道咧，三位一體嘅神嘅裏邊嘅聖父、聖子係包括埋聖靈。咁耶穌於是乎咧就同呢個撒瑪利亞婦人話：神是個靈，所以要拜佢嘅必須用心靈同誠實去拜佢。咁呢個唔係淨係新約先有講嘅 concept 喺裏邊，舊約已經好清楚講到，時時都講話耶和華嘅靈，耶和華嘅靈，係咪？好似出再書61章嗰度講到主耶和華嘅靈喺我身上邊，再過2章佢就話耶和華嘅靈使佢哋得到安息。然之後以西結書以西結都話耶和華嘅靈降在我身上邊。所以講到耶和華係靈咧，咁呢個喺舊約已經好清楚講俾你哋聽，係咪？喺眾多個舊約對耶和華嘅靈嘅講論嘅裏邊咧，其實冇將到耶和華同埋耶和華嘅靈有分割喺裏邊嘅。所以我哋知道喺大衛犯咗奸淫同埋殺人之後，佢向神嗰個祈禱嘅時候，佢就求佢：你唔好從我收回你嗰個聖靈，你個同在。對佢嚟講，神嘅同在同神嘅靈嘅同在係絕對不能分割。咁喺新約時代，謝主耶穌道成肉身，喺十字架完成咗個救贖大功之後咧，透過佢同門徒直接嘅講論，加上門徒繼續嘅藉住聖靈嘅啟示同埋宣講嘅裏邊，我哋今日對聖靈嘅工作同埋嗰個運作，其實係好豐富，令人喺嗰度係非常興奮嘅一個嘅形式，係好老實講，係比舊約嘅時代嘅人，我哋有蒙福好多。對聖靈嗰個嘅運作同工作，知道係比佢哋更多。所以用以下時間，我同你就喺呢方面思想認識 ，as I said， 係 get excited， 去寶貴聖靈嗰個嘅喺我哋身上嗰個嘅好寶貴嘅一個同在與工作。首先第一樣嘢，你要認識，大家似乎嘅老生常談係好重要嘅，就係聖靈係嗰個叫我哋重生嘅嗰位靈。所以主耶穌對尼哥底母說：人若不重生，就不能見神嘅國。但佢更講下，人若不從水同聖靈生，就不能進神嘅國。跟住佢講，但今日我哋唔係喺度分析一啲神學嘅嘢，所以唔好諗個水字，重點喺聖靈裏邊。佢跟住話，從靈生嘅就係靈。所以呢個嘅提多書講話，佢便救了我們，藉住重生嘅洗同埋咩聖靈嗰個更新而救咗我哋。好似耶穌對嗰啲因聽到佢話佢就係要離開佢哋，要快快要回到父神而憂愁嘅一班嘅門徒，喺呢個頭先講喺佢最後晚餐流放稅嗰個講論嘅裏邊，佢就提醒佢哋一樣好重要嘅事。佢話：我知你哋唔捨得我去，但如果我唔去呢，保惠師聖靈咧就唔會嚟到你嗰度去。但我如果嚟你哋去嘅時候，翻到天父度咧，天父會差佢嚟。所以聖靈嚟首先最基本嗰個工作，亦都係最重要嘅工作，係重生我哋，亦都永遠住喺每一個相信主耶穌嘅人生命嘅裏邊。所以主耶穌喺14節約翰福音就係話：我要求父就另差一個俾你哋嘅保惠師，叫佢係咩？永遠同你哋同在。所以甚至11個門徒都係，當主耶穌升天之前復活之後，喺嗰度佢哋匿埋一齊嘅時候，佢向佢哋顯現嘅時候，佢就向佢哋吹氣，就話：你們要受聖靈。好重要，係聖靈叫我哋喺嗰度重生，係聖靈叫我哋喺嗰度有永生。不過個重生嗰個過程係點樣？呢個係我同你需要嚟到去留意嘅，就係主耶穌話嗰個保惠師聖靈嚟到咧，就要叫世人為罪、為義、為審判自己、責備自己。喺呢度我唔詳細分享呢三方面嘅工作：為義、為罪、為審判。個重點係淨係提呢方面，就係為咁嚟到自己責備自己。所以我哋重生嘅過程，好最基本第一樣嘢就係聖靈喺我裏邊叫我哋嘅罪，係咪？特別因為我哋長久喺嗰度唔肯嚟到去悔改，唔肯喺度承認接受主耶穌，呢個係我哋嘅罪。
聖靈就喺我哋心裏邊，令我哋叫我哋因為咁嘅緣故去指責備我哋自己。我點解特別要提出呢一個聖靈嗰個工作呢個運作呢？因為靈嘅重生係睇唔見，主耶穌已經講咗，係咪？聖靈內住喺我裏邊，亦都冇人見得到嘅，係咪？對一個人話自己得救，話自己信咗耶穌，話自己已經重生，有聖靈嘅內住，就必定需要有被聖靈喺我哋內心，叫我哋知罪、認罪、悔改個經歷。如果冇嘅話，都幾肯定可以話你冇重得生。而且呢個知罪、認罪，唔單係重生嗰陣時引到我哋喺嗰度悔罪而接受聖靈嘅內住，就算喺呢個有聖靈內住之後，呢個更加係持續嘅一個經驗嚟嘅。所以使徒約翰喺呢個約翰一書係寫俾一班已經重生得救嘅信徒，佢就話：如果有人信咗主之後，我哋要仍然話自己冇罪。嗱，呢個再講係講信徒信咗主之後重生之後，如果話自己冇罪就係自欺，真理亦都唔喺佢心裏邊。我哋若認自己嘅罪，冇得自己喺嗰度作嚟到去認罪，係必定係聖靈喺嗰度責備顯出我哋罪出嚟，咁我哋先認我哋嘅罪。如果認嘅話，神係信實係公義嘅，必要赦免我哋嘅罪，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所以喺信主嗰個時候，同埋信主之後，聖靈係繼續做呢個工作喺我哋內心裏邊去責備我哋，而帶嚟我哋繼續嗰個嘅悔改，繼續嗰個更新。嗱，有呢個聖靈嗰個嘅繼續喺我同你裏邊嗰個責備咧，好重要，係聖靈內住嘅明證嚟嘅。呢個明證係非常重要，因為聖靈內住嘅換過嚟話咧，聖靈係我哋永生個得基業個憑據啊嘛。以弗所書1章14節話：這聖靈是我哋得基業，即係我哋天上邊嘅基業，就指我哋永生同埋因有永生而承受各樣天上各種嘅福氣。所以呢度個憑據大家都知道係指 deposit 訂金，係咪？或者亦都講係一個seal喺嗰度，一個印記喺裏邊，係咪？我嚟到北美嘅時候，我就開始明白呢個印記幾重要啊！見到啲牛場，我睇嗰啲片啊，係咪啊？原來隔籬嗰個偷牛啊！咁點認咧？原來嗰啲牛係打咗嗰個另外農場嗰個主人嗰個烙印喺裏邊噶嘛，係咪啊？嗰個係我噶嘛，有個烙印喺裏邊，你偷牛可以認到你噶。嗱，咁啊比我更加認得到，我哋能夠喺有聖靈係我哋嗰個烙印喺裏邊，住喺我哋裏邊，就成我哋得基業嗰個憑據，係我哋屬緊聖靈、屬緊神嗰個明證。所以有聖靈嘅內住就有永生，冇聖靈嘅內住咧就冇永生，係咁簡單，係咪？我咁講，因為我唔認識你哋啊，雖然熟口熟面啫，係咪？因為喺我咁多年牧會裏邊，真係我見過好多教會長大，甚至喺教會有侍奉做師傅啊，乜嘢都好啦吓。有一次呢個老人家，我問佢，咁佢開始年紀大啦，我都關心佢，我就話你一日百年歸老，同未信嘅人講百年歸老，可以係可冒犯佢。如果同基督徒講百年歸老，佢都冒犯，好有問題噶咯，嗰個人。但我同佢講唔緊要啊。咁我話你有冇永生嘅把握啊？我唔知佢係客氣啊，因為謙遜啊。佢話我希望有啦，咁弊家伙，冇得有希望有噶。呢個係永生永死嘅問題。You better make sure。神差聖靈嚟，唔單係內住俾我哋信嘅人有永生嘅憑據，呢個相當重要啊。不過 more than that， 主耶穌話我要另差一個保惠師嚟。
咁保惠師呢個字係譯嗰個嘅原文一個譯法啫，係咪啊？咁嗰個字本身咧，嗱，唔使拋咩文㗎，因為你會明白啊，係兩個字合埋 para，Kratos，OK？Kratos 你未聽過 ，para 你一定聽過，因為細個讀書有 parallel force 平衡力，記得parallel 就平衡啦嘛。原來嗰個字就係希臘文原用就係咁喺嗰度 parallel 一齊。哎呀，咁佢話佢就喺嗰度㗎。我要求父就另外賜俾你一個保惠師，叫永遠同你同在。而呢個保惠師呢個 Parakletos 呢個字咧，就係被召出嚟咁嘅意思。咁喺好多解經家裏邊用翻希臘文裏邊 Parakletos， 大部分嘅時間咧係講一個幫助你嘅人。間中，不過好多解經上好 rare 係講係 counselor、advocate， 即係喺嗰度做一個辯護律師咁嘅意思喺神面前，係咪？咁呢個其實係耶穌基督好重要嘅工作，佢喺神嘅面前做咗我哋嗰個 advocate， 做咗我哋辯護律師啦嘛。因為就喺嗰度佢十字架成就咗個義，係咪？神見到我哋冇義嘅，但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義，係咪？所以喺嗰度，我哋喺呢個公義嘅審判官之前，因為有耶穌基督做我哋 advocate， 做我哋嗰個嘅辯護律師，做我哋嘅 counselor， 所以咧，我哋喺神面前變為被稱為義，係無罪啦。呢個喺聖經裏面大家都知道。但呢個係耶穌基督一次過嘅工作，啱唔啱啊？係嗰度一次過稱義噶嘛。所以佢將呢個嘅聖靈俾我哋繼續嚟到去代替佢嘅時候，唔係做嗰個，應該唔係指呢個辯護呢樣嘢，因為已經一次過辯護晒啦，係咪？一顧晒稱義，反而咧就似大部分解經家話咧，應該個字用翻希臘文，大部分用嘅就係 helper， 但係點 help 法咧 ？para 去到我哋身旁，唔係高高在上。呢個同希伯來書所講嗰個好吻合。佢道成肉身，因為點解？佢凡事受過試探啊！而喺嗰度佢另擺，佢升咗上天堂嘅時候，佢派咗呢個聖靈喺嗰度 parallel 落到降到我哋嘅地步，完全唔明白我哋所經歷過一切，咁樣嚟到去幫助我哋。Kratos 就係 being called 被差落嚟。聖靈去差落嚟，唔係高高在上，係 parallel 平衡咁同我哋一齊，所以而且合起嚟就係好有意思。呢個永遠住喺我哋裏邊嘅聖靈，永遠唔離開我哋，唔丟棄我哋嘅聖靈，真係喺每一件事，佢被召，被 assign， 佢被 destiny 喺嗰度嚟到幫助我哋。呢個幫助呢個字都好嘅，因為其實咧。好明白，聖靈同邪靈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分別喺呢度。邪靈喺嗰度要控制你，我哋話he is demon possessed， 俾鬼附，又嘔吐又唔係，完全係佢冇自主嗰個能力。鬼就係想喺嗰度嚟到附喺你身上邊，完全控制你。聖靈從來唔係咁樣，聖靈係由得我哋，佢喺嗰度喺度幫助我哋。因有好多方面，我哋會思想得到。但係佢唔要控制我哋，佢係要我哋自願嘅去選擇，願唔願意接受佢嘅幫助，願唔願意順住聖靈而行。呢個其實真係一個好寶貴嘅一件事。我有個詩人就咁講，一個 Madison， 一個好好嘅一個上一代嗰個我情願聖靈啊，你將我當俘虜，撳住我。我想點你都唔好俾我冚唪唥你做事，係要跟住你做。咁呢個係從嗰個裏邊我哋一個學想啊，最好就係你唔好俾我自由意志啊！你搞掂，唔好俾我犯罪啦嘛，係咪？但係聖靈從來唔係咁做，神係好愛我哋，佢願意我哋自願嘅。你諗下真係夾硬嚟同自願真係，你睇你仔女都係啦，係嘛？嗰下自動嘅咧，同佢去執垃圾、
自動喺個籠裏洗碗，從未試過嘅。哇！你開心到甜到不得了啦，係咪啊？咁呢個係一個好自然嘅一件事。好，既然講到聖靈係 helper 嘅時候，佢點樣 help 我哋咧？聖經有好豐富嘅描述啊。其實咧，我將佢數過咧，喺正頭上有成至少30項。咁啊，我唔會講晒俾你。但係幾個好重要嘅，亦對我哋好有意思。特別喺我哋講結果子嘅裏邊，我哋點能夠順聖靈而行咧？呢幾點係重要嘅。第一點就係約翰16章13節話，佢只等真理嘅聖靈來，就叫引導我哋，你哋明白一切嘅真理。我好中意，其實有啲嘅翻譯按翻原文咧，咪用我明白個字啊，嗰個就明白係一個 verb 嚟嘅，係咪啊？佢淨係話嗰個就係 into 啊，等你進入真理。有乜分別？有冇分別噶？進入就係一個過程嚟噶嘛。啊，我哋好想話，頭先有姊妹話，我睇你靈心資料問嗰啲問題唔識答噶，你唔好諗住凡事都有答案先啦，噶嘛，就學習喺嗰度嚟到讓聖靈令你 into 係一個過程嚟嘅。吓，咁一切嘅真理係乜嘢咧？佢跟住主耶穌話：你嘅道，佢話俾父神話，你嘅道就係真理啦。啊，所以好重要嘅聖靈喺嗰度嚟到去一步一步嘅慢慢令我哋進入真理。當主耶穌在世嘅時候，你話我係嗰時一個門徒幾好，3年裏邊日夜同主耶穌一齊瞓一齊食飯一齊起身啊，聽佢同人講道好做咩都，哇，聽到以後都出嚟，係咪啊？即係誰知呢11個門徒當時聽係咁聽。因為當時佢未接受聖靈喺佢內住，耶穌終歸同佢講句說話：我講咁多樣嘢，多啲都冇用，你擔當唔起，或者我哋話你聽唔入嗰個意思啦，係咪？啊，就好似喺耶穌喺早期呢個約翰第2章嘅時候，清理聖殿，你記唔記得？掃晒啲人出去，咁跟住同佢哋講：你哋搞到我父嘅殿變咗一個賊窩咁樣，係咪？不過呢個殿咧就會拆毀，3日之內咧就會被建造，係咪？嗱，你要知道咧，佢講呢句說話嘅時候咧，呢班人明唔明咧？原來呢班門徒當時完全唔明佢噏乜嘅，幾時明咧？約翰第2章22節就話：但到耶穌從死裏復活之後，門徒就想起佢講過呢番話。嗰陣時明啦，嗰陣時就信佢同埋耶穌所就相信聖經同埋耶穌所說嘅。所以呢個係一個聖靈嘅工作，要將一切嘅事指教我哋。指教個裏邊，耶穌喺14章約翰嗰度更加講26節，就其中一個方法就係叫你想起我對你所講嘅一切嘅話。呢句話其實唔係淨係同11個門徒講，都係同我同你講。分享下呢幾年咧，係咪啊？我冇添常咁老啊，佢85、86我諗下，我細佢10年啦嚇。87嚇，佢第5我第10，我哋2年一個嘅係嘛？我會計啊。呢幾年開始已經好弊啦。好多時朝頭早靈修用，哇！睇到甘甜到不得了就喺嗰度。但係咧，食完早餐之後咧，搞完一切之後，我坐低想寫低，唔記得晒啊！再睇翻嗰段經文，點解琴日領受去邊噶啦？唔記得晒。我初初好猛嘅。我做咗好猛嘅。另一方面，我要接受呢個事實，因為能夠喺嗰度光照我嘅係唔係我琴日諗得醒啊嘛？係咪啊？聖靈光照我啫嘛。哎呀，唔緊要，慢慢呢幾年我突然間諗起，慢慢經歷呢樣嘢。我唔記得啫，聖靈記得啊嘛。
我唔記得嘅意思，即係其實即係我落咗我花咗 somewhere，我而家年紀老大，唔識 retrieve 佢出嚟，隔幾個鐘頭已經唔知喺邊個花攞翻出嚟。但係合用嘅時候咧，聖靈會提醒我，咁我自己有好大安慰喺裏邊。如果真係經歷到嘅，即係頂尖唔緊要啊，睇第三個你唔記得咗係嘛？如果係重要嘅，所以頂尖我咁講，因為你好多比我記性仲差，我知道係咪？係嘛？啊，唔緊要。如果係重要嘅事，等陣唔重要嘅嘢，年唔係機器壞啦，我年紀大啦嘛，接受咗佢呢個事實嚟嘅。但係如果重要嘅時候，對神嘅話語，聖靈會叫你諗翻起佢嘅。記得咁多唔做咪仲衰，所以唔需要猛噶，你知係咪？不過呢度咧，佢講到要將藉住將一切嘅真理嘅時候咧，佢補充咗句說話好重要，因為聖靈要將受於我告訴你們，凡父所有嘅都係我，所以我話佢會將受於我嘅告訴你哋。跟住佢話要將嗰啲 future 嘅嘢話埋俾你哋聽。你自己慢慢睇呢個約翰福音呢個13、14、15、16就好豐富。其實呢度唔單止叫門徒喺嗰度想起，佢會繼續嘅叫門徒在世佢唔喺度，叫呢個嘅聖靈唔單止叫佢想起佢所講嘅嘢，會將更多嘢，特別將 future thing 話俾佢聽。所以睇完呢個好重要就係，其實喺嗰度主耶穌已經喺將來門徒從聖靈繼續嘅嚟到有將來嘅事，特別好似啟示錄咁將來嘅事咧，耶穌一早已經 predict 到。喺嗰 anticipate 度會有新約嗰個嘅聖靈繼續嘅啟示，呢個其實因為我講唔係我咁叻諗到，係 J.I. Packer 提醒我嘅，係佢本書嗰個攞嚟係 spoken 嗰本書。耶穌喺嗰度已經一早話咗俾佢聽，佢仲用聖靈叫 the future thing 將來嘅事話埋俾呢班門徒聽，佢哋就喺嗰度繼續被聖靈感動。寫出新約嘅書信，寫出福音書嚟，而裏邊嗰個寫成係同呢個舊約聖經一樣，都係聖靈嘅啟示。喺呢件事裏邊，對每一個基督徒而言咧，係有兩個好重要嘅教訓。第一就係真係噶，因為神就是真理啊嘛，佢將真理嘅叫我帶我哋進入真理啊嘛。如果我哋唔好好嘅研讀聖經，唔好好嘅明白聖經，聖靈何以叫我哋想起神嘅話？冇得想，即係換句嚟講，嗰個聖靈 doesn't work in a vacuum。佢唔係唔想幫你啊，佢唔係唔想帶你去進入真理啊。咁你個腦裏邊冇佢嘅話語，咁 what can he do？ 佢想帶你真係冇得帶噶，係咪？頭先我講過喺一把年紀係咩嘢唔緊要，喺嗰度你肯嚟到去裝載，就算你唔記得咗，合適嘅時候，聖靈會叫你想起佢嘅話語。特別頭先話有用我嗰個所謂5年嘅計劃嗰個嚟去讀聖經嗰啲問題啊，嗰個問題好重要，幫助你嚟到去學習去思考神。你即一睇個答案就揾咗查經書咧，嗰啲唔係你嘅答案嚟噶，因為你冇思考到。你思考咗上文下，你喺嗰度由聖靈幫助你。你啊，聽日我會講呢樣嘢嚇，係點樣能夠係有責任嘅？上文下你係用，唔係咁難去明白聖經。就算你唔明白，你思考咗唔明白，你再睇嗰啲查經書後，你會嚟到知道啲查經書解得啱唔啱嘅喎。因為你嘅思考過程裏邊，如果解得啱嘅時候，你咁嗰個，因為你思考咗就唔係淨係嗰個人嘅説話。係成為你嘅說話，亦都因為咁嘅緣故，就喺嗰度嚟到去容易叫聖靈叫你想起佢同你講過嘅說話。另一方面咧，話雖如此，我再講，特別我後生嘅時候死讀錯，睇晒以前經書，我係咪就能夠明白聖經咧？係咪？當然，實係用文字啟示我哋，係咪？同埋關乎佢一切嘅真理。
我哋亦需要按照文字嘅文體文法，我哋話按正義分解真理嘅度係重要嘅。你哋聽下晝我同大家工作坊裏邊講解嘅。但係咪咁我哋就能夠喺嗰度就真係明白一切嘅真理？呢個講得好清楚，冇。唯有聖靈幫助我哋，開啟我哋嘅心靈，我哋先真正嘅明白聖經。食飯係同一個弟兄傾講，好多嘅，即係喺五年計劃好或者其他嘢，好多樣嘢喺嗰陣時做嘅時候，如果我都話，如果我當時清醒啲嘅時候，我唔會commit自己做個咁嘅計劃嘅，冇可能做得到嘅。點可以5年裏邊一路排編排嗰啲嘅逐小段聖經，由創世去到呢個啟示錄分析，跟住又有嗰多資料，又有一啲靈修小品喺嗰度嚟到幫助弟兄姊妹咧。到我自己而家睇翻嗰時候，有陣時我要預備講章或者查經，我睇翻以前所謂我嘅資料，我望住嗰啲嘢，我自己驚奇嘅，我寫嘅咩咁？邊度嚟㗎咁？我就好明白得到，但係為咗我能夠供養 feed his lamb， 喺嗰個時候，可能10年前咧，係喺嗰度俾我好清楚明白呢邊嘅經文，唔係因為我記性唔好咁簡單，而係真係叫我能夠明白你聖靈嘅工作。到我再睇嘅時候，我就係憑自己嗰個嘅思想。唔係一定能夠明白到應該明白嘅，所以更加喺嗰度嚟俾我哋知道，能夠喺嗰度被聖靈開啟我哋嘅心竅，我哋先真正明白聖經。個問題就係，你嘅問題就係，我點能夠讓聖靈開啟我嘅心靈咧？呢個就星期日你哋講得好好嗰個經文，約翰福音15章裏邊嗰個常在主裏邊嗰個嘅真理裏邊，我哋再同大家嚟到去思想一下。無論點，除咗明白一切真理係聖靈嘅工作咁可貴之外咧，當然喺我哋軟弱跌倒嘅時候，聖靈幫助我哋。剛才已經提到喺我哋信主之後，雖然同神和好咗，喺個地位上面已經變咗由罪人係個仇敵，變為咗神嘅兒女。而呢個關係永永遠遠一啲都唔廢掉到嘅，亦都因為聖靈嘅內住成為咗我哋個憑據。但係只要我哋喺未去到主面前咧，頭先個詩歌好好，有一日我哋同我哋身體復活變化，主耶穌嚟嘅時候，我哋個整個嘅嗰個嘅血肉之軀同個靈，就能夠變成主個身體，榮耀身體，無罪之軀。但係呢件事之前，喺我哋嘅血肉之軀喺我哋嗰個被老我圍住，或者保羅話你喺我哋呢個舊帳棚營住嘅時候咧，我哋一定會受試探犯罪。受試探犯罪，你知唔知好重要？當我哋嗰個嘅試探犯罪，我哋已經有聖靈住喺裏邊，有憑據，我哋嘅關係打風都打唔甩嘅。就好似你仔女幾唔開，佢話你仔趕埋佢出街，佢都係你仔女嚟嘅，你冇對唔住，冇得喐嘅係咪啊？你唔可以 disinherit 嘅。所以我哋就算犯罪，因為已經聖靈內住，我哋嘅關係打風打唔甩嘅，呢個地位不能改變嘅。Sorry 啊，改變唔到。不過改變到嗰就係我哋同佢個契合、個交通、個 fellowship。好似我哋仔女唔聽話，係都係仔女，係面咗係咪？呢個係一個咁個問題都同樣一樣，係咪？咁所以我哋嗰個嘅同主嘅交情，因為罪嘅緣故會受干預。咁所以呢個時候，在我哋軟弱嘅時候，頭先講過，聖靈仍然以施責備，好多時係點樣樣？佢係令我哋責備，就係叫我哋心裏邊有一個唔平安。你只會唔好睇少呢個心裏邊嘅唔平安。呢個係聖靈嚟到提醒我哋 something wrong with you， 你同神之間出咗問題，好好嘅去到神面前嚟到去祈禱，去處理
去認罪。但係可惜好多個基督徒唔去理會呢個心裏邊，特別自己忙啊嘛，都冇時間去靈修，冇時間去自省。當時個唔平安，稍微感覺得到，不過跟住又做其他樣嘢係嘛，忙到個地步又將呢個唔平安完全嘅係推埋一邊。我哋繼續咁嘅時候，點算呢？但係會怎任憑我哋放棄我哋呢？咩聖靈唔係？聖靈竟然呢？原來呢個舊約聖經講嘅話，當以色列人就係咁執迷不悟，先知以賽就講咗句咁嘅說話：你主使主嘅聖靈擔憂。當然呢句都係新約嘅說話，原來舊約嘅時候，聖靈已經為咗呢班唔聽話嘅以色列人擔憂。所以同樣都係保羅勸喻我哋新約嘅人，唔好叫神嘅聖靈擔憂，因為你原受咗佢嘅印記，等候得贖嘅日子嚟。擔憂呢個字咧，我就中意 NIV 嗰個翻譯。擔心一件事啊，但係嗰個字嗰個意思深一層就 grieve， 傷痛。我覺得相當嘅寶貴。聖靈喺我哋軟弱嘅時候，為我哋喺嗰度 grieve。但喺心痛之餘呢，保羅話俾你聽，聖靈唔係淨係咁。喺我哋軟弱嘅時候，佢幫助我哋。我哋原本不曉得怎樣祈禱，只係聖靈親自用說不出嘅嘆息為我哋祈禱。好多時你呢句說話聽到好多係嘛？聖靈會用說不出嘅嘆息為我哋祈禱。我就諗緊點解聖靈用說不出嘅嘆息為我哋祈禱？上文就講得好清楚，因為我哋軟弱嘅時候，佢為我哋 grieve 緊嘛。當佢 grieve 嘅時候，佢就係為我哋嘆息嚟到祈禱。哇！我好似父親為兒女就係咁，我哋見到仔女唔生性，我哋自己傷心。原來聖靈見到我哋唔生性，用唔平安嚟到去提醒我哋，我哋又唔理佢，又唔處理佢嘅時候，he grieves。但係佢唔淨係停喺 grieve， 佢話我哋向父親嚟到祈禱，帶住呢個傷痛為我哋祈禱，先至會哇 ！How good is our Holy Spirit to us？ 因為呢個聖靈對我哋幾好，幾愛我哋。有冇人為到你唔生性嚟到去憂傷祈到咁啊？悲痛冇啊，可能我哋嘅神藉住佢嘅靈，為我哋喺嗰度嚟到去悲痛，更為我哋祈禱。唔單係咁，喺困惑嘅時候，佢指導我哋。當然你知道我哋困惑嘅時候，都係不知如何是好，是進是退，係咪？但當我哋喺嗰度誠心尋求神旨意嘅時候，係咪？以弗所書1章17節就話，佢內住我哋嗰個聖靈係咩？係賜人智慧同啟示嘅靈。我頭先講過啦，賜智慧同啟示都有一個媒介嘅，係藉住神嘅話語嚟提醒、光照、引導我哋。我再講呢種光照、呢種提醒、呢種引導，唔係一定立時嘅。好多時係經過一段時間，就叫事情嘅時間嚟 soften 我哋嘅心，以致我哋更加嚟到去順服，更嚴於接受、領會佢嘅旨意同安排。所以呢個好重要嘅。不過咧，如果好似我哋頭先講，我哋軟弱到個地步，仍然唔肯聽佢講，光照埋啦，係咪？都唔肯嚟到去做嘅時候，佢會好似對保羅一班人嗰個嘅指示一樣。使徒行傳16章6節，保羅就想去呢個嘅北邊西北邊呢個嘅土耳其
2次聖靈俾佢禁止佢，用咩方法禁止我唔知，佢冇講到，好清楚。但係講到聖靈直接俾佢禁止。當我哋一啲事情係重要嘅時候，我哋話聖靈會出手嘅，用環境好，用咩都好，好強烈嘅嚟禁止我哋。我記得我女大學嘅時候都係，中學都係咧，都唔係咁。佢表面聽話，裏邊好 rebellious，我知道，佢自己知嘅，一個幾反叛嘅一個女仔嚟。有一日無端端佢同我講過，爹哋 I thank you，我話咩事？你大個咗啦，因為你為我祈禱。咩事啊？佢知我為佢祈禱。佢話有一次，我唔講俾佢聽咩事，講佢讀大學嘅時候，佢話我有一次就要做一樣嘢令我係好唔啱嘅嘢，會我使我一生後悔嘅嘢，我都唔想借咩嘢。佢話就喺嗰個時候，有一個人走到我嗰度話俾我聽。You shouldn't do it。我估可能人哋食得嘅食得都未定，我唔知道。嗰個人無端端走過嚟嘅時候，一講嘅時候，我第一個意念就係：我爹哋一定係聽緊你嘅祈禱。喺啲好重要嘅事裏邊，神愛我哋，佢可以用啲咁嘅方法。特別係可能我哋話一失足成千古恨都未定。你凡有啲 rare occasion， 但係聖靈係可以做呢咁嘅工作喺禁止嘅裏邊。當然另一方面，聖靈一個安慰我哋嘅靈。我好中意《使徒行傳》9章31節嗰個講，那時猶太、加利利、撒瑪利亞各處嘅教會都得平安被建立。咁你問巴閉咧？凡事敬畏主，蒙聖靈嘅安慰，人數就多啦，增多啦。因為背景你知啦，係司提反殉道之後，呢個咧無惡不作嘅掃羅帶住好多嘅人，帶領佢嚟到迫害教會，搞到哇啲信徒喺由呢個嘅有生要同命，係咪？你記得呢件事啊？咁當時教會係好悲傷。因為好多人係被下監，有一個係被殺死。保羅其實 direct 或者 indirect 嘅手上有記錄好多嘅鮮血，所以你唔好唔記得佢收尾信耶穌之後，佢翻耶路撒冷，啲耶路撒冷唔敢近佢。我哋信徒因為好多人自己嘅爸爸媽媽或者自己喺佢手上死嘅，信佢，但因為佢嗰個悔改，慢慢喺嗰度帶嚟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平靜喺裏邊，平息喺裏邊。咁喺嗰陣時候，聖經就話佢哋蒙咗聖靈嘅安慰。呢個安慰嘅字，呢個係中文譯幾得好，原文就係 Parakletos， 明白嗎？啊，其中一個意思就係一個安慰者，聖靈佢係嗰個安慰嘅人，係咪？點解冇明明講聖靈點安慰教會？但係上文裏面所講嘅好明顯嚇，係藉住嗰個大保羅嗰個嘅悔改之後，慢慢嗰個嘅平息之後所帶嚟嘅嗰種嘅平安，同埋嗰個嘅聖靈福音本是神嘅大能，嗰個彰顯嘅大能出嚟，佢喺個得到安慰。無論如何嚇，我哋知道就係聖靈就係。Parakletos 呢個字就係安慰呢個字。所以我中意呢個聖經裏面哥林多後書講，佢話我哋嘅神係一個賜各樣安慰嘅神。喺英文譯嘅好難譯嘅 ，God is a God of all comforts。你冇得 comfort 呢個字喺個 grammar 裏邊，但係呢個係嗰個原文啲嘢係咁啊嚇，即係意思嗰個係乜嘢情景都好，屬佢嘅人。聖靈嘅工作喺我哋嘅裏邊就係好重要，佢要安慰我哋，而且係及時嘅安慰。仲有兩點，當然喺侍奉爭戰嘅時候咧，好重要。聖靈係我哋嘅大能裏邊，所以呢個你睇《使徒行傳》裏邊已經係好清楚
睇得到喺嗰度，喺嗰個嘅屬靈嘅爭戰，特別傳福音嘅裏邊，進行大使命嘅裏邊，係咪？喺嗰度嚟到去顯出佢極大嘅能力。而呢個顯出極大能力嘅裏邊，耶穌講出嚟呢個好重要嘅說話，就係話佢聖靈咁樣做法顯出嘅大能，係要叫我得榮耀，亦都叫父因兒子得榮耀。咁聖靈點能夠叫神嘅兒子得榮耀呢？係咪？咁呢個約翰福音15章就講到，嗰個就係從父出嚟嘅聖靈，佢來了，要為我做見證。你哋也要為我做見證。呢句說話相提並論，係重要嘅意思，即係聖靈嗰度點為耶穌基督做見證咧？係藉住我哋去做見證，而係佢為耶穌喺嗰度做見證。所以呢個好重要。呢個回應翻我哋好熟悉嗰句說話，話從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就必得着能力。你哋住喺耶路撒冷、猶太全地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去做我嘅見證。咁呢個聖靈為基督做見證，就喺五旬節嗰日降臨，完全表明到出嚟。但當然唔淨係嗰日，到今日都係聖靈喺我哋為在我哋呢啲為耶穌做見證人身上邊，同埋藉住我哋繼續去顯出好多嘅大能。不過你會有一個問題喺嗰度問，當然使徒時代嗰個聖靈嗰個工作好唔同，同而家都會差好遠，我哋差好遠噶，係咪啊？馬可喺嗰度話，主耶穌臨終咧就升天時就話，信嘅人咧會有神蹟隨住佢哋，點樣？包括咗奉我個名趕鬼，講新嘅方言，手拿住蛇，若去了什麼毒物都唔受害。手按病人咧就會醫治。咁當然呢啲神蹟嘅奇事，整個嘅使徒行傳裏邊不斷嘅喺嗰度出現，係咪？亦都因為咁嘅時候，叫嗰個時代好多人聽見佢哋為基督復活嘅見證，就因而相信。不過今日我哋嗰個問題產生就係包括咗今日特別喺我哋嘅世代，福音似乎失去咗昔日嘅大能。好多華人教會裏邊不斷嘅尋索，特別喺北美嘅裏邊，好似越嚟我哋失咗新一代嘅咁特別係講到教會，好似人移民潮又短咗啦，係咪少咗啦？咁好多教會喺度 struggle，咁我哋就問：福音似乎失去咗昔日嘅大能，點解呢？咁？今日我哋好似冇好似馬可福音所講所應許嘅，能夠廣行呢啲神蹟喎。如果我哋能夠咁行為境，係咪？咁點解聖靈今日似乎唔再顯出呢啲嘅奇事呢？首先我哋要明白，聖靈被差係為耶穌基督做見證，而佢所作嘅見證係按住神嘅安排。係藉住我哋呢啲被差嘅人去為基督做見證，而佢發揮咗佢嗰個嘅作見證嗰個大能。講多次好嘛？因為我哋喺瞓緊覺都未定。要明白聖靈係被差為耶穌做見證，好清楚啦。但點做見證咧？係按住神嘅安排，佢嘅 design 係咁，就藉住我哋呢啲被佢差嘅人。去為基督做見證嘅時候，佢嗰個大能就喺嗰度嚟到彰顯出嚟。最基本嘅問題，當我哋問佢今日點解唔喺呢個世代顯出咁嘅大能，好似福音失咗呢個大能咁嘅時候，我先問咗，其實個基本問題係我哋係咪好似初期嘅信徒咁去咧？冇嘅話。唔係聖靈唔顯出大能，係我哋 limit 咗佢顯大能嘅機會喎。我同你冇邊個係second generation 啊？嗰多數都係移民嚟，係咪？我哋每個人移民啊。初期嘅使徒，你見到《使徒行傳》第8章係佢哋係
逃離咗嗰個嘅耶路撒冷，去到其他嘅時候，佢哋成為咗難民，或者成為咗移民，嗰度佢哋嗰班人啊，都喺嗰度嚟到去見證耶穌基督。換句話，佢哋係福音嘅移民嚟。佢哋會唔會喺嗰度嚟到建立自己嘅事業？有。會唔會 take care 自己嘅仔女嗰個學業？有。猶太人個個都好識做生意啊，佢哋又做生意噶吓。但係首要佢知佢移民係為得一個原因，佢見到神嘅手喺嗰度將佢藉住苦難，將佢嚟到移民移出去耶路撒冷。個 purpose 係乜嘢？為咗去。佢哋係福音嘅移民。我好坦白講，呢個係今日同昔日最大嘅分別，因為我哋個個都係移民，同佢哋一樣噶啦。Whatever the reason behind it， 如果我哋能夠真係喺嗰度睇重係為福音移民嘅，今日嚟到呢度係神嘅手喺背後嚟到去搞動我哋。Purpose 最重要係我哋喺嗰度見證佢，有咁 distinct 嘅一個咁重要嘅睇見嘅時候，先嚟到 restore 翻我哋同昔日個門徒嗰個相似嘅地方。但係咪真係聖靈再唔施行使徒時代嘅神蹟性嘅大能啦？嗱，以保羅為例，佢係行咗好多唔少嘅神蹟，事實上係我哋唔能夠 doubt 呢件事，係咪？甚至叫呢個叫猶推古從死裏邊復生。喺整個佢嘅呢個佢嘅使徒嘅生平嗰個裏邊，呢個只不過係一種點綴，唔係佢絕大部分嘅時間。為耶穌做見證，叫人相信，係點樣叫人相信呢？唔係藉住呢啲行神蹟。林前2章講得好清楚，從前我到你哋嗰度，冇用高言大智對你哋宣傳神嘅奧秘，因為我定義咗喺你中間不知別的，只知耶穌基督並釘他十字架。我在你們那裏有軟弱，有懼怕，有戰驚。即係如果乜神蹟，佢靠神蹟就係懼怕、有戰驚，係咪？你反對我啊，收口咪即刻個口就壓咗，係咪？我說嘅話講嘅道唔係用智慧語乜言語，係用聖靈同大能嘅明證。佢講係佢說話同講道，係用聖靈同大能嘅明證，叫你哋嘅信唔在乎人嘅智慧，只在乎神嘅大能。呢句說話嘢就得好清楚，佢唔係講佢行神蹟奇事，佢話我說嘅話講嘅道，乃係用聖靈及大嘅同大能嘅明證。係講個 preaching， 佢對哥林多教會所講嘅大能唔係佢行嗰啲嘅神蹟，但係全講一樣嘢：耶穌基督並釘他十字架。因為佢深深相信，正如佢自己所寫嘅，福音本是神嘅大能，係呢個神嘅話語能叫人扎心悔改信耶穌。係今日。有願意實踐福音使命嘅，好坦白講係常常見到福音改變人生命嘅大能。其實真係冇一個更大嘅能力彰顯，唔係叫人病醫好，係叫人嘅心靈嘅病嘅罪喺嗰度，佢願意為罪。為審判自己責備自己，更係為神嘅愛喺嗰度嚟到去。我記得好多年，因為呢個我去做短宣，咁我帶一隊，唔知點解嗰個晏晝咧，可能我自己中意飲咖啡都未有，總之撇甩咗嗰啲人，我自己人走到去摩度，喺個摩度，咖啡冇得飲啦。但係嗰陣時啱啱食完飯噶啦，咁見到一個你知啲埠仔啦，係咪啊？
竟然有一間非常靚嘅唐餐館，唔係啲插碎嗰啲喎，係咪 ？Very nicely decorated，但係中國餐館嗱嗰陣時係80年代，好少有，80尾90年頭啦。咁啱喺嗰度啦，我入到去見到一個衣着好光鮮、中年嘅女人，學者裏邊嚇，咁即係着到即係着翻啲即係唔係高踭鞋，即係至少係你知我即係着得好企理嘅嚇，連個 business woman 咁行過。我同佢講，我哋講中文㗎，佢就講話我遠地喺溫哥華嚟嘅，我想同你講幾句關於對我嚟講好寶貴嘅一個嘅耶穌基督嘅道理，因為我覺得好重要，所以我走咁遠，我想同佢分享呢個聖經裏面嘅説話。點解同我講？我係道教嘅，係嘛？如果我冇記錯嘅話，我入得道嘅，即係佢係咪真入到我唔知。總之佢想等我收口，我唔緊要啊。我話你都可以聽㗎，你自己聽完你咪你睇下，你覺得我講得有冇道理啦？我根本唔知佢老闆娘嚟㗎嘛，亦都唔知佢老闆。佢哋跟我嚟啦咁跟住佢走入個餐館個裏邊，係咪？咁啊弊傢伙入到餐館裏邊咧，佢坐低嗰陣時，我諗即係2點幾，即係已經冇乜客人啦。佢坐喺度嘅時候，嗰啲嘅侍仔係咪中國人啊？圍住晒。你講談道講福音，我係溫文威我中意係咪？我同你講而家班你嗰啲嘅餐館嗰啲嘅侍應圍住晒，點講啊？我冇咯，我廣東話同講咪照講啦，係咪？我有冇諗過會有效？冇，完全冇。第一個佢入到嘅，第二咧圍住晒咁多，老闆娘話信會唔會信啊？喺佢面前，個個都知佢係拜道教噶嘛，係咪？我就係咁原本嘅將福音耶穌基督並擔當十字架話俾佢聽。講完之後好彩咧，我一係用三幅好好嘅，佢俾我一個好重要嘅。你唔可以好似啲 salesman 咁講晒架車點好，唔 close the deal 㗎。啊，同樣都係喺呢度。我講完之後，我一定問你一個問題。我講得有冇道理啊？咁我唔會問佢有冇問題嘅，鬼咁多問題嘅，你知唔知啊？冇問題都作啲俾你噶嘛。我就問佢啊，英文嘅時候 make 唔 make sense 啊？咁嚇，都係有道理嘅。咁我哋既然有道理，願意接受耶穌做你嘅救主，接受佢哋永生嘅禮物，用我一條，佢話我願意。你知會哇！神嘅大能，我完全唔識呢個人。如果點解嗰日又撇甩晒其他嘅人，衝入去嗰度，又鼓起勇氣見到個咁樣同佢講，完完全全俾我睇到聖靈嘅工作啱唔啱啊？聖靈嘅工作喺佢裏邊，使唔使行嗰啲神蹟啊？只要我哋肯去。如果係需要嘅，喺今時今日裏邊都有好多嘅邪靈活躍嘅地方，可以喺馬來西亞或者喺印尼或者中國啲嘅鄉村地方有嘅。喺嗰個時候，仍然需要喺嗰度嚟到去求聖靈喺嗰度嚟到作工，俾呢班迷信嘅人知道邊個係至大至高嘅神，係需要噶。但嗰啲係喺邪靈活動嗰種嘅情況嘅裏邊。但係我同你99% 都唔需要嚟到面對邪靈呢啲嘢，唔好諗住一定要用嗰啲所謂咩嘅神蹟奇事，放膽去講。我撞板俾人鬧到死嗰啲，我冇話俾你聽啫，係咪？兩樣都有㗎，啱唔啱？我肯去嘅時候，保羅都俾人鬧過啫，係咪？坐埋監添啦，係咪？咁唔係次次，但係我哋所要做就係，如果我哋願意個個都係福音嘅移民，我哋個個都願意去做，又唔識做，慢慢去到做，唔識講，慢慢去到講。我學到傳福音就係因為撞板撞得多啫嘛，係咪啊？係咁嘅意義咧，都有 training 喺裏邊，係咪？你睇知咪？
聖靈嘅能力冇減少，係問題係我哋嘅問題。不過如果你有機會真係去到窮鄉僻壤或者地方係嚟到去同邪靈爭戰時候，要記住一樣嘢，唔使驚。喺使徒時代嗰個嘅邪靈嗰個活躍係好犀利嘅。對約翰對佢哋話：小子們啊，beloved，其實話你哋係屬神嘅，並且勝咗佢哋，即係世上嘅靈，因為嗰個喺你裏邊嘅，比那在世上嘅更。所以明白一樣嘢 ，make sure 你真係有聖靈嘅內住，你已經重生。有嘅話，呢句說話係真實嘅，對你嚟講，在你裏邊嘅，佢住喺你裏邊，佢係比世界更大。所以問題喺呢度咧，唔單係全方裏邊，喺侍奉平日嘅教會嘅侍奉裏邊，都係一樣，不要依靠勢力，係咪？唔係依靠才能。大家叫我靈方能成事，唔單喺全方裏邊，更重要嘅喺教會嘅侍奉裏邊，不要依靠勢力，不要依靠才能，要靠個靈方能成事。呢幾年有一件事都令我幾傷心，因為我以前牧會嘅地方，我同大家我牧會之後，我盡量唔翻去講道，因為唔好影響佢哋新嘅牧者嗰個嘅帶領啊嘛，係咪？咁我自己退休唔好阻住地球轉啊嘛。點知佢哋出晒事，有啲牧師打嚟俾我，長老打俾我，執事會嘅執事同主席又打俾我。一段時期裏邊，我唔俾 advice 佢哋噶，佢其實想問你點做，我祈禱啦。特別佢哋，但係有啲我反而佢嗰個 negative，我話俾你聽，我哋唔好諗住要靠勢力先啊，為咗要通過一樣嘢，你認為好重要嘅，你哋一早開咗小組會議先喎，到投票嘅時候，你同佢已經搞掂咗嗰啲嘢，咁咪實得啊，係咪？或者係做啲咁嘅嘢，哎呀，牧師唔係嘅，嗰個人真係離晒大譜嘅，我要咁樣嚟到對付佢，已經係咁樣嚟到做，阻止佢，我就話祈禱啦，我話你真係要信祈禱。我每次都同佢哋，我盡量唔俾意見啊。最弊佢就話牧師咁話噶，最弊嘅用咗我做令箭咧，就最弊，我最驚樣嘢。但最重要就係你哋應該學習祈禱。你信唔信祈禱先？於是乎，我每一次我都同佢哋一齊用一段時間一齊祈禱，將呢次交翻俾神。令我傷痛嘅10次有9次，我所知道祈禱之後，佢哋照用翻佢自己嘅方法，佢話要做嘅嘢做晒佢。我好傷，我心裏好痛。其實你做乜啫？你已經決定咗要咁做，所以個聖靈嘅大能，我哋問題我哋唔相信。我哋相信自己 ，we have to do something for God, because God, you're not very capable. You need my help. 但聖靈我唔係啊 ，You need my help. 所以你知唔知喺教會裏邊侍奉都係唔好話你相信祈禱，你一定要相信你祈禱嘅時候神。用自己留意嘅就係、去使萬民作門徒，固然係指傳福音，但係如果唔將福音清楚嘅講明，又何能有人相信呢？所以保羅話：而人未曾信，怎能求？未聽佢點能信？冇傳道嘅點能夠聽？冇奉差遣點能夠傳道咧？聖經話嗰個報福音傳喜信嘅人，佢個腳中何等嘅佳美！重要嘅就係
冇人被差，邊個會傳？但係主耶穌已經將每一個信佢嘅人，有聖靈內住嘅人，已經去差佢哋出嚟。There's no doubt about it。但係呢個奉差嘅人能夠彰顯聖靈嘅能力，叫人信主，就絕對呢個同被差嘅人有冇過一個順着聖靈而行嘅生命係絕對有關係。而我哋係咪順着聖靈而行嘅生命係顯而易見？保羅就叫我哋睇一睇，究竟我哋有冇結出聖靈嘅果子？其實有冇結出聖靈嘅果子，好清楚講到我哋係咪順聖靈而行？呢個係聽日朝頭早嘅主題。今晚做個總結，冇聖靈嘅重生，我同你仍然死在罪惡過犯當中。冇聖靈喺我哋心裏邊嗰個繼續個工作，繼續叫我哋知罪、認罪、悔改，恐怕我哋冇永生嗰個憑據。但如果有真有聖靈嘅內住，我哋應該無所缺乏嘅，係咪？無所恐懼，因為喺軟弱跌倒嘅時候，佢會用神嘅話語提醒我哋啊嘛。佢仲更會為我哋 grieve 到個地步，用說不出嘅嘆息向父神祈禱啊嘛。佢向父神祈禱，父神點會唔聽嘅咧？喺困擾嘅時候，佢平靜我哋，指引我哋；喺憂傷嘅時候，佢安慰我哋；喺侍奉、喺做見證、喺有屬靈嘅爭戰嘅裏邊，佢係我哋無比嘅力量。嗱，咁你炒埋一碟嘅時候，上深一層。嗱，我哋已有聖靈嘅內住，係咪一個 certainty 啊？肯定係噶啦，啱唔啱啊？但係如果我哋肯順聖靈而行，何止能夠結出聖靈嘅果子？我哋就能夠見到活出一個常聖嘅一個嘅生命嚟，甚至可以話。如果我同你真係順聖靈而行嘅話，我哋係天下無敵噶。我先打敗嘅就係我哋自己先，呢個係重要噶。神賜係聖靈，因為實在好寶貴。我為此嚟感謝一齊祈禱好冇？因為呢啲嘅真理，主耶穌話我哋喺聖經裏邊由細到大嗰啲，或者喺教會一段時期，我哋已經聽到好多。但係今日我哋嚟到去專心嘅嚟到去思想到你離開嘅時候，點解要差聖靈呢位另外一保惠師呢個幫助我哋咧？嗱，有咁豐富嘅預備，你真係話我唔會潑下你哋為孤兒。而家我哋明白，在今晚裏邊你有提醒我哋嘅地方，讓我哋好好嘅去聆聽。如果我哋裏邊冇聖靈嚟到責備我哋嘅罪嘅時候，未經歷過呢個咁經歷嘅事，我哋好好嘅喺你面前，喺嗰度求聖靈嚟到獻出我哋嘅罪，因為你係聽祈禱嘅神，我哋願意你獻出我哋嘅罪嘅時候，你一定獻出嚟，讓我能夠悔改，對耶穌基督嗰個赦免，而你就你住喺我哋。不過繼續嘅求你自己喺呢幾日嘅裏邊，朝頭早嘅靈修，我哋嘅同弟兄姊妹嘅交往禱告嘅裏邊，令你知道我哋嘅需要，你 speak to us， 引我哋進入，你要我哋進入嗰個真理，以致我能夠結出你要我哋結嘅果子，將榮耀歸俾父神。更重要就係藉住喺嗰度，我哋被你嚟到去推動我哋嚟到去忠心嘅嚟到去做我哋被差嗰個嘅嗰樣嘅事工嘅時候，我哋能夠經歷到聖靈咁無比嘅大。最主要為到我哋自己喺教會侍奉嚟嘅，求求你赦免，讓我哋好思想，我哋係咪真係相信聖靈嘅大能，相信你聽到嗰個神。如果係嘅話，我哋相信整個教會係被 the power of the Spirit 呢個 movement 所 mark 嘅。
而唔係其他嘅紛爭。你哋咁似呢個咁大嘅恩典俾我，我基督耶穌名求。